今日想介紹一下咧，關於一個車用嘅冷凍雪櫃。咁喺成個夏天裏邊咧，有時我哋出發去旅行啦，揸架車啦。咁以前有好多車嘅靚高級啲嘅旅行 van 嗰度咧，都會有內置嘅雪櫃嘅。例如以前 Peria 有一次有過啦，而家我唔知邊架車有啦，好似 Odyssey 都好似有架有啊，定係 Sienna 我唔知啦。咁嗰啲係 built-in 嘅雪櫃嚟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啲比較普通啲嘅 van 仔，或者車仔，我哋想有個雪櫃沿途跟住去旅行，咁啊點呢？嗱，首先呢，以前用嘅技術咧係好嘥電嘅，而嗰個製冷效果亦都好差嘅。大概去到10個 A 嘅10個 A 嘅電流量咧，大概就即係因為你12W 系統啦，用喺10個 A 咧，你就係120火嘅耗電量，咁非常之唔實際啊，亦都唔良。咁而家台面你見到呢一個咧，係一個compressor 記住係 compressor 嘅12W 雪櫃，嗰個長度咧就係17寸乘13同埋10，好啦，尺寸係點解話你聽咧？因為無論你只要想有一個 compressor 雪櫃，佢都會有一個空間，就係佢裏邊個冷氣泵成套嘢起晒呢度啦。成套嘢喺晒度，所以如果你買呢一個雪櫃，呢一個好似係15 litre 噶，裏邊嘅 size，你買30、50、80幾多 litre 都好，嗰個 compressor 其實都係咁大個噶咋，所以越細個咧，其實就越唔着數嘅。OK， 因為個 compressor 嗰個製冷泵就係咁大個，咁你話咁我用唔到80公升咁大個冰櫃喎，咁冇得好講啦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小小地你可以擁有一個雪櫃冰櫃都得，因為佢只係單一個分隔，有啲係2個分隔獨立調校溫度嘅，呢個係單一分隔。咁你溫度喺上高度校啦。假如你有電供應咗，就插咗嗰個12W嗰個點煙機啦，去咗你個車，通常擺車尾。好多而家我哋啲 van 仔啊，或者係 SUV 啊，喺車尾都有個12W嘅點煙機，嗰個窿插入去嘅。以前咧啲車咧前座位咧就嗰個真係叫做點煙機，因為裏邊有一個點煙嘅系統，係預咗啲人食煙嘅時候撳一撳就可以唔使火機都可以點煙，所以個長久我哋就叫做點煙機。但係後尾咧禁煙啦。車行咧都唔鼓勵大家喺車度車廠啊，唔鼓勵大家喺車度吸煙。於是前面嗰個咧已經改咗名，就唔係叫點煙機，係叫 power supply， 淨係俾到個12W嘅電源你嘅啫。無論前嘅後嘅都好，始終咧你一熄咗車咧，佢就冇電噶啦。記住一樣嘢先。嗱，而家我當我哋插咗個點煙機啦噃，我哋見到個電壓咧係寫住13.2，而家係溫度係1度。成全靜止狀態，點解咧？因為我頭先校咗嘅溫度咧，而家已經達咗標，所以佢停咗喺度。如果我哋再要求佢多啲嘅話咧，咁就係減溫度咯。一減咧，嗰部機就會聽到我指令要減咧，佢就會運作啦。而家因為已經到咗佢要求嘅溫，我要求嘅溫度，所以佢停咗。我而家譬如嗱，佢升到2度，我未掂啦。其實我個 setting 係0，我個 setting 係0嘅，只不過頭先由0度慢慢。溫度上升翻去到2度嘅時候，佢自己撻着咗。嗱，而家呢個噪音咧就已經係個泵行緊嘅溫度，嗰個聲音好可以接受，好靜。咁啊行緊咯，當佢行到去0度嘅時候咧，佢又會自己停機噶啦嚇。我而家睇下裏邊個裝到啲乜嘢，內膽就唔係好大，內膽係10寸、8寸半。成7寸，大概咪咁咯，好似我咁咯，擺幾罐汽水，擺幾支水咁樣咯。咁視乎你當佢係冰櫃用定係當佢雪櫃用。如果冰櫃嘅，你將呢個溫度，你想當冰櫃用咩？一路將佢減，咁佢最高可以去到減負20。OK， 好夠噶啦，好夠凍噶啦。但係你越校得低，佢咪越要時間將佢draw一路個泵行耐啲、長行啲，將佢draw個電落去啦。另外佢有2個 mode 嘅，一個就叫 eco mode， 一個就係maximum。喺 maximum 裏邊咧，個泵就會轉快啲。你由標準溫度
嗱，一個叫常溫啦，你可能係無論你乜嘢溫度就係嗰個常溫啦。常溫去到降低佢嘅時候，你好多時候如果你較 maximum 咧，佢就會扯電多啲，但係佢又快啲達標。而家我同你睇下，睇住嗰個我呢邊系統啊，呢個我就係個 power supply。而家喺 echo mode 嘅時候，我就將佢轉做 maximum 啦嚇。maximum 你見唔見到電流係上緊㗎？睇下上幾多先？即係話我泵係轉快咗㗎，會令到佢耗電多啲。頭先由2.5左右，用呢個 maximum 嘅話咧，3變咗做3.2啊，係用多咗少少電，但係佢係快啲達標，因為個 compressor 轉快咗。嗱，呢個咧叫做 power supply 呢座嘢啊。我而家假設我插咗喺呢個點煙機度啊嘛，佢嘅輸出嘅功能就當咗係點煙機。本身呢個 power supply 咧能夠輸出10A 嘅電，而家我只係 set 佢喺一個佢而家只係用到3.2啊，都3.2。頭先係2.5啊嘛，3.2。咁佢個電壓輸出咧13.73咧，其實係模擬一架汽車輸出嗰個壓力㗎。我哋架車有個發電機，佢輸出唔係12W㗎，佢輸出係13.7至到14.2，呢個 range 都當係 OK 嘅嚇。嗱，而家我將個溫度咧調高啲，我想佢喺0度啦嚇，我想佢停機，1都好啦，1度。跟住呢度就降翻去做 echo mode。咁我睇翻個標頭咧，我個 supply 個火牛話俾我聽咧，佢冇咁用電啦，佢減少咗啦，而家去翻2點幾咁樣。好，嗱，大家未必需要知呢樣嘢。因為當一架車係運作撻着咗嘅時候咧，多過0.5咧，其實係雞毛蒜皮嘅事嚟嘅。嗱，假設我哋而家個雪櫃係運作緊，當你去到目的地，你可能經過半個鐘頭去到你嘅超市，由你屋企開始撻車去到你嘅超市嗰度，15分鐘，可能冇半個鐘頭嘅，所以佢裏邊咧未必達標去到你所要求嘅溫度，因為你由嗰段路程都冇足夠時間俾佢去到嗰個溫度，所以你只可以感覺佢涼快嘅啫。咁但係你話，如果我熄咗車之後都想佢繼續運作咧，我就講今日呢件架撐。嗱，而家個火牛掹咗啦，咁啊當完你喺架車度離開咗，佢已經停咗電啦。架車嗰個冷氣嗰個呢個雪櫃就唔 work 噶啦。嘿啊！網上咧你好容易買到呢一種嘢啊！我又要解構出嚟俾你睇。呢個 adapter 就係配置 DWA 嘅電池，因為我屋企有大量呢咁嘅電池，20W 㗎嚇，佢係20，但係我哋喺車度用嘅咧係12W 喎，咁點搞咧？於是就會出現咗而家呢個狀況啦。DWA 嘅 adapter 輸入去俾一個火牛，呢個咧唔係線圈火牛，呢個係電子火牛。我哋知道我哋想降壓或者升壓咧有兩個做法，一係用電子去個方式去處理佢，一係用線圈。線圈就會用好多銅線，咁而家啲銅好貴啊嘛，於是科技又先進啦，就用咗電子火牛，裏面就冇乜線圈嘅。嗱，睇到個標籤嗰度寫咧，呢一個盒仔咧其實係一個由17W至到55W嘅輸入，無論你入乜嘢落去嘅直流電咧，佢 output 都會出翻12W出嚟嘅，最盡仲可以去到20A 添。頭先我哋度過啦，佢呢個機嘅呢個雪櫃嘅要求就係2.5，又或者係去到3.2咁上下。但係大家要知道，當佢係一個 pit
peak 嘅狀態，即係話佢啱啱個泵要起動嗰一下咧，佢可能去到5嘅。所以我哋一定要買一個咧係能夠多過5嘅就以上比較安全。當然去到20，我只係用起由2.5去到5之間，即係上落嘅，呢個就超咗負荷噶啦，即係超咗我哋嘅要求噶啦。所以呢個係相當合格嘅。咁而家因為我哋嘅 DWAR 咧就係只係20W啦。假如我哋有另一啲嘅牌子嘅電鑽。嗱，市面上以前出過28W噶，DWAR都出過28W噶，不過掛咗係唔 work 嘅。譬如 Bosch 係出過36W嘅電鑽啊，我都曾經擁有過，馬力太大，電池太重，於是又唔 work 噶。而家點解會設計20W咧？就係呢個重量，呢個 size 係夠，通常夠一個工程用，所以停喺呢度。將來咧會改嘅，譬如話 Makita 佢哋用緊嘅係18W嘅系統嘅。咁每個廠方都有自己嘅唔同嘅，特登整到你唔同咯。同埋呢啲 system 咧會改嘅，將來可能會出咗一個叫做26W都唔出奇嘅，就跟住將你啲電鑽啊、鋸床、鋸啊、乜嘢 impact 跟全部變咗26W咯。咁你啲電池全部都係過氣㗎啦嚇。咁但係呢10年裏邊咧都係用緊20W，所以我哋就點解 DWAR 係20W咁解咯？你唔記得以前有啲係3.6嘅咩？有啲係7.2咩？係咪？有啲12W嘅咩？有啲14.4咩？好啦，呢個 adapter 咧，而家就啱啱 fit 咗落去。我有大量嘅呢啲電池啊嘛，咁只要我有嚿電池，加埋個雪櫃，我唔用車入邊嗰個點煙機啊！我去到一個現場，我將會有幾個鐘頭離開架車嘅，咁個雪櫃就唔會着。佢裏邊保存咗嘅嘢，可能就會慢慢升翻溫度咯。但係只要我有呢個插落去，咁佢度到個電壓而家係11點幾。嗱，未行嘅，因為我頭先升咗溫，減呢邊-3啊，即刻就運轉啦。咁真係嘅，雪櫃呢樣嘢咧就唔係家家需要嘅。你出街你真係可以，我去親邊度都好短途，我就翻屋企嘅。你係唔需要嘅。但係作為一個我哋可能行過一個超市，個雪糕減價喎，好食啊！但係我車冇雪櫃喎。就算有，佢係一個冰袋係頂唔順嘅。如果有呢一個系統嘅話咧，你真係可以去到零下20度，咁你就買乜都得啦。但係個 size 記住。我係講緊，無論你買幾大個容積嘅，佢個泵頭都係佔咗咁大空間嘅。所以而家你睇，佢差唔多佔咗1/3係個泵頭個空間，成個深度啊嘛。咁如果你個雪櫃好大個，係大呢個4倍嘅，嗰個泵頭都係咁大個嘅啫。所以越大個越抵嘅。但係你可能你真係唔係成日有嘢要咁樣雪噶嘛，就變咗用唔着咯。有都用唔着咯。你見到嘅呢個系統咧，其實佢嚟嘅時候咧，就只係得嗰條電線一路同埋個 adapter 啦。我另外曾經買過一隻咧，同呢個都好似嘅嗱，呢個咪有一個 DWAR 嘅 adapter。佢直接咧呢個頭咧就駁住呢一個，唔好忘記嗰邊啊！佢個頭直接駁住呢個。我買嘅時候覺得DWAR直接變做12W好啊咁樣，原來係呃人嘅，唔得嘅，因為佢冇將到佢裏邊冇咗呢個減壓系統啊，佢純粹只係一個咧空殼嚟嘅，裏邊空嘅，直接將 DWAR 嘅20W輸出去到個點煙頭嗰度咧，插落呢個呢個冷氣機呢個雪櫃嗰度咧，係即刻跳掣嘅。佢係話唔得。你個電壓有問題，係高個頭啊，因為係20W直接俾落去12W系統啊嘛。我唔知邊個鬼天才設計呢嚿咁嘅嘢，咁即係乜做乜都唔得噶啦。明明係12W嘅 system， 你何來？因為你轉咗做呢個頭俾我啊嘛。嗱，結果呢度接駁過噶，因為呢個頭本來就接駁咗喺呢度嚟嘅，即係變咗咁樣。咁你何來嗰個鬼天才會諗住20W直接輸出變咗20W嘅點煙機去供應任何12W嘅嘢咧，唔合理噶嘛，錯晒。咁結果咧，我就同嗰個網站講話，喂，呢個嘢唔 work 嘅喎。
佢唔 work 唔 work，我退翻錢俾你啊！呢嚿嘢唔使還。嗱，我咁呢個對於消費者係公道嘅，我冇俾過錢，但係問題呢個咪垃圾咯？你設計出嚟就已經係一嚿垃圾啦嘛。咁啊，始終係要有中間呢一個減壓器，同埋我一路用緊啦。呢度熱都唔熱㗎，但係當佢開始超負荷，開始上到去佢近佢個近磅設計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發生熱。咁而家熱都唔熱，但係佢好包論盡盡咯，或者揾個辦法將佢上螺絲上實咗喺呢度咯。咁變咗成個系統咧係好 mobile，我可以將呢個雪櫃咧拉喺邊度用都得啦。電池越大，你咪會有得到越耐嘅使用量咯。例如呢個。呢個係5嘅 A， 呢個係12個 A， 但係呢個雜牌子喎，佢又冇真正呢個係原廠喎，又冇嗰啲電咁靚嘅。另外我仲有一個係再大啲嘅，嗰個就唔好講啦。咁只要即係話我出街只要帶多幾嚿電呢咁嘅電池，我就可以去到沙灘，譬如去沙灘繼續插住一個咁嘅電池，就可以有冰凍嘅飲品咯。嗱，我有另一個嘅，呢一個你見到咧。當時咧就係陸師傅送俾我嘅，嗱幾錢咧？陸師傅當時買咗50蚊，佢話我聽嘅。其實50蚊你真係同買一個普通膠冰箱差唔多價錢，佢係買咗50蚊，後尾佢就送咗俾我啦。而我自己本身有一個咧就係36個 liter 嘅，36，咁就我覺得都就會比較大啲咯。而家呢個係15啊嘛，好啦。成個系統裏邊咧有一啲咁嘅冰箱咧係有內置電池嘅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佢有個櫃桶嘅 compartment 打開，成嚿 D-wall 塞入去嘅。嗰個係咪仲好啊？係嗰啲貴啲，嗰啲貴啲咯，就係咁解啦嚇。咁我呢個分享咧就係即係俾一啲人知道，我去遠程，我可唔可以有雪櫃用啊？我可唔可以有好凍嘅飲品啊？係可以嘅。咁另外咧，有啲頭先講啊，有一隻係分開兩個 compartment 嘅，分開兩邊校，一邊係可能你要雪櫃嘅溫度啦，係4度，另一邊咧要冰櫃嘅溫度-20，佢可以分開嚟做。咁嗰啲係貴啲咯。